咁喺唔善堂入邊，我覺得就係代表咗我哋喺未有全方位嘅免費教育，我哋華人係自己係去到興辦緊我哋教育。AI 越勁，我哋就要回歸，越要回歸人性咯。咁咧，我就覺得我哋嘅教育體系要有呢啲嘢咯。咁同埋就係話如果你真係唔知道自己興趣邊咧，咁可能你可以請教一下你嘅師長啦，同埋了解下即係而家社會嘅各種需要啦。咁今日我哋希望通過呢個研討會同埋交流，能夠大家更為我哋嘅高質量發展、你自己嘅高質量發展、澳門嘅社會嘅高質量發展共同建立分明。百年薪火相傳，我哋多代嘅同善堂人不懈嘅努力，希望透過免費嘅教育，讓新生學子得以向上流動。今年適逢中華人民共和國成立75周年。澳門特別行政區成立25周年，我們正巧教育事業100年，百年樹人，我們很希望在我退日子裏面令到整體的同善堂的教育服務更加得到進步。咁身為一名唐善堂嘅學生啊，除咗可以喺課堂上學到一啲關於學術上嘅知識之外咧，我都深知學校會培養我哋嘅道德觀啊，同埋人生觀方面嘅經驗嘅。咁所以學校呢幾年都有推出一個每月一善嘅計劃，去培養我哋學生去做善事啦。咁學校亦都有具有百年歷史啦，秉承住一個愛國愛澳嘅精神，去傳承我哋嘅中華文化。咁所以喺學校除咗可以學到學術上啊、文化上，在社會責任感上也都獲益良多的。在同善堂求學的期間，我就明白到將善意傳播出去的重要性。同心濟世、善氣盈人這個觀念一直在我心中深深地根植下來，令我明白到原來善意和關懷是可以無限延伸的。日後我都會秉持住這種觀念，繼續努力將身邊的善意帶給身邊的人，為澳門社會帶來正向的影響。这么多年以来，学校都一直秉持着培训优秀人才的理念，发现很多师兄师姐他们毕业之后都会选择到祖国内地那里继续深造，获得了更多学历和能力之后就会回来澳门继续工作，为社会贡献一份力量。我希望可以通过不断学习、不断进步，做到好像他们一样，为澳门社会贡献出自己的一份力量。